小龍斬柴遇逃返，身世原來好凄慘。相見愛兒不敢認，讚人熱淚父子情。你嚟呢處做咩啊？救命啊！你做咩？唔解我打死你！我嚟執柴嘅啫，唔該放咗我啦。你嚟執柴嘅？下低仲有冇巡警喺度？吓？有啊，底下行四周圍都有巡警喺度啊。吓？你快啲帶我上山頂搵個地方匿埋，行啦！嚟，埋嚟。我唔係有意噶，你放我走啦！唔係我阿爺喺屋企等我噶，若我夜啲唔翻啊，佢會周圍揾我噶。你上嚟嗰陣有冇人睇到你？冇啦。咁你落去嗰陣有冇人問你啊？話我喺度啊？冇啊。有冇話你？冇啦。嗰啲飯呢？啦。細路，你好乖吓。咁我可以走啦嘛？係，你可以走啦，我都走啦。你個死仔啊！你居然帶人嚟捉我嘛？你想死啊你？吓？唔係啦，我邊有講到啫？仲話唔係？如果唔係外邊啲人點會嚟㗎？你死仔你話，你咁細個你就唔夠義氣係嘛？吓？你班人嚟拉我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哋都冇辦法走得出噶啦！你都唔好想生，死就大家一齊死。阿爺，阿爺，捉飯啦！捉飯！阿爺，我阿爺話佢喺我媽媽臨死之前捉我翻嚟養嘅。我阿爺仲話添喎，佢話嗰個名係我爸爸改噶。咁你今年幾多歲啊？10歲。咁你真係福群啊！你阿媽死咗啦？係咯，我都未見過我阿媽。阿爺，唔該你放我走啦！而家我阿爺叫緊我啊！唔該你啦。3分鐘，等我睇親下你。冇想過你爸爸㗎？有，我時時都想住爸爸同埋阿媽，但係想唔到。1分鐘。福群。你唔好想住你爸爸啦，你唔會見到你爸爸嘅，你要跟住你爺爺，你俾心機讀大個你要學醫生。福群，你唔好離開我，你唔好離開我，仲有1分鐘啫。小龍，其實我係你老豆，係就吳楚帆個帆啦。I Cantonese 愛廣東話，粵語保育及傳承。如果覺得內容啱睇嘅，subscribe